Hello，大家晚上好。大家食飽未咧？食飽嘅喺chat room 度留嘅1啦，俾我知道你已經食飽啦。大家食飽未啊？好高興，又係每個星期4、9點嘅喺 Malaysia Property Book，我哋帶你哋線上睇筍盤嘅環節啦。So Malaysia Property Book 係一個線上帶大家睇屋、睇鋪、睇廠、睇地嘅線上頻道。我哋每個星期4都會帶大家去睇筍盤嘅。So 如果你哋有邊個親朋戚友係愛買屋啊，你自己住啊，或者買鋪啊、買廠買地都得嘅，tag 你哋上嚟睇睇我哋今日嘅分享啊！你哋可以 tag 你哋3個朋友啊，嚟我哋呢個今日嘅線上睇筍盤嘅 FB Live 啊，嚟呢度睇下我哋介紹嘅筍盤。今日我哋會介紹喺呢個 Cheras 同埋Taman Bukit Serang嘅4個筍盤俾大家知道。So 我自我介紹先啦，我係Fred Chai， 我係Pronex Malaysia Cheras Branch 嘅 Team Leader。So 事不宜遲，我就開始介紹我嘅筍盤。今日我要介紹俾大家嘅筍盤係一個坐落於喺Alam Damai嘅雙層 corner lot 啊，因為 corner lot 係好限量㗎，而且呢間係超大嘅2層嘅 corner lot。So 大家可能有啲人唔知道Alam Damai 喺邊度？Alam Damai 其實喺 Cheras 嘅一個 township 啦。如果你哋從吉隆坡嘅方向嚟嘅話，你哋如果向架爭嘅方向行到大概Taman Conot 嘅附近，你就會睇見呢個 Cheras Central Mall 喺你哋嘅右手邊。你哋就轉入嚟右手邊，經過Taman Conot同埋Taman Lansing，就會到Alam Damai㗎啦。Alam Damai 係一個由公園為主間嘅一個township啦，有一個好大嘅公園喺最中間嘅位置。So 呢度我point嘅地方就係Alam Damai嘅地方。So Alam Damai 係一個點樣嘅花園區咧？佢有一個好優美環境嘅一個花園區。頭先我講佢有一個好大嘅 recreational park 啦 ，recreational park 入邊有一個湖，所以湖景係相當之靚，而且佢綠幽幽嘅環境，而且佢嘅公路旁邊都有呢啲比較高嘅樹啊，所以嘅樹蔭俾人哋一種好 warm 嘅感覺啊，歡迎你翻嚟屋企啊，歡迎你出去做工啊 ，very 一個 lovely 嘅 place 嚟嘅，而且呢度嘅屋比較講舊設計啦，所以佢嘅屋嘅設計都相當特別同埋好靚。有人就會問，我住喺一個住宅區，我要附近都有 shopping mall 㗎，冇放我喺新卡拉窿公園啊。所以其實呢度係一個好靠近市中心，而且係一個好方便嘅地方啦。我去 shopping 嘅話，其實喺15分鐘內都可以到呢啲4個大嘅 shopping centre，就有呢個 Aeon Cheras Selatan 啦。Bandar Tun Hussein Onn 嘅 Aeon Big 啊，有呢個 Eco Cheras Mall 啊 Leisure Mall， so 同朋友 hang out 啊，同屋企人出去 shopping 嘅話係非常之方便。有啲人會問，我唔係日日去 shopping 啊，不過我日常嘅生活我用嘅用品，可唔可以5到8分鐘內可以到達，而且可以買到我要嘅嘢？咁樣冇問題嘅，其實係呢度有啲大牌子啊 ，Family Mart 啊 ，99 Speed Mart 啊 ，Pharmacy 啊 ，Mr DIY 啊，都喺呢度附近嘅啫。而且呢度有一間好出名嘅媽媽檔叫做 BRJ 嘅，所以夜晚可以同朋友出嚟吹下水啊，都係好方便。有人講，咁少食嘅選擇，我要多啲選擇咧。咁都係冇問題嘅。我哋喺附近又有呢個 Cheras Trader Square 咗。Cheras Trader Square 入邊有中餐啊、西餐啊、日本餐啊、韓國餐啊，好多食物嘅選擇㗎。可以去Brew House 啊，同朋友飲下酒啊、吹下水啊，都係冇問題嘅。而且呢度有好多奶茶店啊，最高峰嘅時候有10幾間奶茶店啊，有呢個鹿角香啊、幸福堂啊，都係有嘅。
家長們嘅話，最主要選一個住宅嘅地區就係孩子嘅呢個書館啊，有唔有書館喺附近？阿蘭達米附近就有呢個康樂二校啦，係一間好出名嘅華文小學嚟嘅，而且佢喺附近都有呢個大學 UCSI University 嘅，所以孩子大咗啊，另外留佢喺身邊讀大學嘅話，都絕對係冇問題。所以我哋嚟介紹下今日我嘅主題就係呢間雙層嘅 corner lot， 佢嘅 land size 係44尺闊、75尺長嘅，而且已經 fully extended 咗。佢有5間房、4個浴室嘅得 garden area 入邊，你可以睇見佢廳係相當之大嘅。佢有呢個6個 seater 嘅 sofa， 而且佢已經 fully plaster ceiling 咗，而且屋主係住喺入邊嘅，所以係 well maintained 嘅呢間屋。佢每間房都係有冷氣機咗，佢嘅 living hall 同埋嘅呢個 kitchen 都係整咗 aircon 嘅，所以基本上你係搬家私入嚟住就可以噶啦。OK，corner lot 當然佢旁邊又有 extra land 啦，佢嘅 extra land 都有20尺闊嘅，同埋75尺長，所以係一個好大嘅 extra land。所以你哋如果中意 barbecue 㗎，或者係屋企有多細路㗎，佢哋有好大嘅空間可以喺度玩嘅，而且已經有一個fish pond 咗啦。你哋中意養魚嘅話，都係可以喺度養魚。所以呢個右邊嘅照片係我一個相當中意嘅一個角落啊，可以喺度飲下酒啊，屋主都喺度擠咗佢嘅色酒啊，陳列佢嘅呢個紅酒同色酒嘅。所以我哋入去睇下其他角落，呢個 ground floor 嘅角落啊，呢個係佢嘅 living hall 嘅另外一個角落。成間屋其實嘅採光係非常之好嘅，因為好多窗口同埋好多呢個 sliding window。So 係非常非常一間適合好多人8到10個人甚至更多人住嘅一間屋嚟。So 呢個右邊嘅照片係佢嘅廚房啦，你可以睇見佢廚房係非常之闊嘅，佢係差唔多係成間屋嘅闊度40幾尺嘅闊度就做咗佢廚房。其實呢個 portion 成個廚房嘅 portion 係 extend 出嚟嘅 portion 嚟，你可以睇見佢廚房係好多位做佢嘅 dining area 嘅，所以如果10幾個人喺度聚餐嘅話，都係絕對冇問題。而且佢廚房已經做咗呢個 top and bottom 嘅 kitchen cabinet， 同埋有呢個 built-in oven， 其實大煮嘅話都係冇問題嘅。而且已經裝咗冷氣機啊、風扇啊，係非常之愉快嘅喺度聚餐。OK， 我哋睇睇佢嘅 downstairs 嘅呢個2間房啦。呢個係其中一間房，你係做咗嘅工作室。其實佢嘅另外一部分，佢都係有放一個 single size 嘅床。其實呢間房係非常之大嘅。佢嘅 ground floor 有另外一間房，另外一間房都放咗2個 single size 嘅床，仲有係 study table， 仲可以放 wardrobe 嘅。其實呢2間房都係非常之大嘅。So 係如果有老人家嘅家庭嘅話，呢2間房就非常適合佢哋。OK， 我哋上 first floor 睇下。First floor 總共有3間房，呢間係 master bedroom， 呢2個照片都係 master bedroom， 你可以睇見係非常之闊嘅，係放咗呢個 queen size 嘅床，仲有好多地方可以 build 你哋嘅 wardrobe 啊，做你嘅 study table 啊、dressing table 啊，都係非常之大。而且佢嘅 first floor 嘅3間房都係有呢個attached bathroom 嘅，所以大家就唔需要爭呢個 bathroom 咯。OK， 呢個係first floor 嘅另外2間房，都係相當之闊落嘅，可以擠 queen size 嘅床、study table、wardrobe， 仲係有空間。OK，first floor 嘅最中間仲有一個廳嘅，廳你都可以睇見係相當之大嘅，你可以放 sofa 啊，仲可以放呢個 TV cabinet 嘅。OK， 上高first floor 嘅每間房都有嘅 attached toilet， 嘅 attached toilet 有呢個wet area 同 dry area 分開嘅，所以係非常之大同方便嘅啦。OK， 我 recap 一下我正話介紹咗嘅呢間屋，係一間44乘75尺大細嘅一間屋，係已經 fully extend 咗嘅，而且佢係fully renovated、well maintained，
坐落喺呢個阿蘭達麥嘅地方。所以如果大家對呢間屋有興趣嘅話，可以聯絡我，我係 Fred Chai， 我嘅電話號碼係0163351239，或者你可以 scan 一 scan 我嘅 QR code 就可以聯絡到我噶啦。So 大家或者可以 subscribe 我哋嘅 Malaysia Property Book 嘅 YouTube channel 啦，或者我哋 Facebook channel 嘅。OK， 我係 Fred Chai， 你哋喺招拉區嘅專業房地產顧問。我將我嘅時間交俾我下一位靚仔同事 Elvis Mok， 佢將會介紹喺呢個 Surga Perdana 嘅 Hello， 大家晚上好，又係我 Elvis。咁樣入到嚟嘅朋友咧，不妨可以拉多啲朋友入嚟睇下嘅。咁樣我哋分享呢個招拉筍盤啦，就睇下你身邊嘅朋友有冇需要揾到呢啲筍盤係啱佢嘅啦。咁樣今日我所分享嘅筍盤咧，就位於呢個Taman Surga Perdana，佢係2層半啦 ，corner story， 佢係有一個 Bali style 嘅 semi-D 嚟嘅。OK， 咁我哋再睇睇就係、佢其實位於呢個Taman Surga Perdana，就喺呢個靠近招拉市區啦。咁樣喺康樂大家都比較熟悉啩。咁樣喺康樂夜市星期三左右，咁樣呢個夜市就非常多呢個小食啦。咁樣其實距離非常之靠近我哋嘅呢個semi-D啦。咁樣呢度嘅小食都係好出名喺康樂星期三。咁樣呢度附近咧去 shopping mall 就有呢個 Leisure Mall 啦，Eco Ceras Mall 啦。咁樣你行街睇戲同埋呢個 shopping 都係方便嘅。咁樣下邊仲有一個係 Phoenix， 就係呢個鳳凰廣場啦。咁樣係非常之靠近同埋方便。然之後去呢個 Bandai Hospital 亦都係大概10分鐘左右啦，就可以去到呢個私人醫院啦。如果係政府醫院就可以去到敦賴室，或者係去到Ampang Hospital 都得嘅。其實佢一條路而家係開緊啦，喺呢個山邊呢度。咁樣佢會接駁去到呢個 Telatai Taman Muda 嗰邊嘅。So 咁樣呢一個地方咧，靠近市區之餘咧，佢同埋呢個 MRT 亦都非常之方便啦。咁樣去Leisure Mall出邊就有一個 MRT 站，再上就係呢個Mida， 再上就係呢個第一花園，再上就係到 Maluli， 跟住到 Cochrane， 然之後到TRX， 然之後再到 Bukit Bintang嘅。所以你可以喺享受呢個公共交通工具，所以你就可以唔需要塞車，都可以去到你想去嘅地方啦。咁樣然之後去喺呢個Taman附近咧都有一個 Econ Safe 喎。咁樣其實你行路都可以去到呢個 Econ Safe 去買你嘅日常用品啦。然之後其實去呢座山就係阿伯山啦。咁樣如果你想做一啲健康嘅活動咧，其實呢個阿伯山咧，周不時都好多人上落喺度做啲行山嘅活動啦，就非常之健康啦，而且空氣都比較清新嘅。OK， 我哋再嚟睇睇呢個佢嘅屋嘅結構啦。咁樣佢嘅結構就非常之 Bali style 啦，佢成個Taman都係有咁嘅 style 咁樣嘅。然之後佢係 corner unit。所以佢嘅外觀係已經搭建咗出嚟，原本係3000幾個方尺，佢而家搭建到5000幾個方尺，然之後係其實佢係 big family 嚟嘅。所以因為呢個 MCO 嘅關係變咗，就佢個仔要搬出去住，所以就呢間屋做到80%嘅裝修咗之後，就商議咗之後就我打算賣出嚟啦。所以佢其實係面向南，坐北向南嘅，所以係拉尾係山啦，即係有靠山，跟住又向南啦，係非常之好嘅一個風景風水都係。所以旁邊出邊有2個細 gate 同埋一個大 gate 嘅，一個大嘅 auto gate， 一個細 gate， 然之後旁邊其實呢個係後門，佢已經撲到盡咗，跟住就後門改咗去側門。變咗就再出嚟就係嗰個圍牆再多一個結出嚟啦，變咗都有一個出入口啦，比較方便。OK， 咁樣入到屋身入邊，我哋可以睇到佢係
有2個大門喎，所以佢嘅客廳你可以幻想得到佢係有幾大。其實你睇到張相都係好大下嘅，佢擺埋啲書枱，其實佢嘅呢啲係仔辦公室搬 office 嘅時候搬過嚟放住先嘅啫，所以可以睇得到佢嘅空間啦係幾大㗎啦。然之後旁邊呢個側門其實你都可以做一個車房嘅一個出入位啦。咁樣呢個客廳係非常之大啦，模式做好晒，ceiling亦都做好晒嘅，燈光全部都有咗啦。咁樣去到廚房方面就係、後邊嘅壁櫃都係做好咗啦。喺上邊嘅 top 嗰度，可能你係需要加啲抽風機，因為其實佢係已經係extend 到盡咗，跟住然之後佢嘅側門，佢嘅後門就去到旁邊呢個側門，就係正話我所講嘅一個細嘅一個出邊嘅門啦，你可以通到出去啦，亦都好方便啦。跟住呢個樓下其實係有一間房，2間廁所嘅，房中亦都有一間廁所啦。咁樣廚房啱尾就有一間廁所啦。樓梯條上去咧就係去到呢個2樓啦。2樓總共有5間房嘅，咁樣呢個就係主人房啦，master bedroom。咁樣其實佢之前嘅地板喺呢個compressor 呢個位，跟住佢已經係擴建咗出嚟，就加多成大約係8尺到嘅一個闊位啦。所以成間房係變咗更加之長、更加之大嘅。跟住佢嘅壁櫃亦都係做到8899嘅，其實。跟住廁所啊、模式啊，全部都係做到8、9成啦。其實基本上係爭多少少嘅啫。然之後就有啲燈光都係佢係未搭好電啦，嗰啲壁櫃可能爭少少未扣咗多少咁樣樣嘅啫。然之後佢嘅呢個係第2間嘅 master bedroom，都係喺2樓嘅，係非常之大嘅空間啦。第2間都係。咁樣呢個就係第3間同埋第4間嘅，通常都係已經做好咗嘅，同埋佢嘅地板亦都做好咗啦，可以睇得到。咁樣佢嘅床位、衫襪擺設亦都係設計好咗嘅。其實呢個主已經係 design 好晒咗，係爭多少未完成嘅手工去執咗就可以住入去咗㗎啦。所以佢書位嘅擺設同埋空間都係足夠㗎啦。再嚟睇呢個都喺2樓，其實每間房你都睇得到係好大間嘅，所以係 build up 上嚟5500 square feet，所以有7間房。咁樣仲有一間房喺樓上啦。樓上嘅話就喺3樓，跟住就每間房其實都有 aircon，總共有10零架 aircon 啦，係全部 aircon 已經裝好晒咗嘅。然之後就係佢嘅 rooftop，佢 rooftop 有一個 sky garden，你可以種植喺呢度，或者係欣賞佢嘅陽光或者係晚間嘅一啲美景啦。所以前邊就可以睇到好廣闊嘅空間啦。然之後拉尾又係靠山啦，所以呢度嘅空氣亦都比較清新嘅。咁樣佢嘅 maintenance fee 其實都係好平嘅啫，大概係190蚊左右每個月。咁樣係 corner unit 嚟嘅，咁有總數係7間房，3樓呢度係有1間房、1間廁所，跟住就2樓係有5間房、5間廁所，跟住最底層係有1間房、2間廁所嘅。OK，咁樣跟住落嚟就係左手邊就係呢個 Malaysia Property Book 嘅 QR code，咁你可以去到呢個 YouTube channel 頻道嗰度就掃描一下就去到我哋呢個 channel 咯。然之後就係右邊手嘅 QR code 就係我嘅 QR code，咁樣你 scan 咗之後就可以得到呢度嘅 information 啦。然之後就係我嘅名 Elvis Mok，我電話號碼就係0162237872，亦都喺下邊睇得到嘅。So 我嘅分享就到呢度，跟住落嚟仲有第3位分享者就係呢個思威，我哋嘅好同事，交俾你。Hello，大家晚上好。So 頭先好多謝我同事 Elvis 嘅 sharing。So 跟住落嚟到我嘅 sharing。Before 我 share 嘅之前咧，我就會呼籲大家啦。So 係我哋身邊嘅朋友係
揾緊 Cheras 區啊，或者係愛揾緊啲筍盤啊 ，so 你可以 share with 3個你身邊嘅同事啊、你朋友啊、你嘅親戚啊 ，so 你分享喺我哋喺個 property 我哋呢個平台線上睇筍盤 ，so 就俾你知道哦，其實喺上網都可以揾到佢哋心目中嘅屋企，佢哋嘅 dream home。So before that，我會 share 我今日我 share 俾大家嘅一個筍盤啦。OK。So 今日我會 share 俾大家嘅就係喺呢個坐落喺呢個 Sungai Long 嘅 Sungai Long 一個 semi D 嚟嘅。So before 我 start 呢個 sharing 嘅時 ，so 我會介紹下。有啲人可能對 Sungai Long 唔係好熟，等我會 share about Sungai Long 係坐落喺邊度，等仲有佢嘅 surrounding 有咩方便啊，有咩交通工具啊，可以有咩美食啊。OK，so 喺你嘅右手邊，你會睇到一個Sungai Long 同埋，其實 Sungai Long 同埋覺得係兩隔離嘅啫，佢哋係朋友嚟嘅。So 有麥覺，你揾到麥覺德就揾到 Sungai Long 嘅。So Sungai Long 坐落喺in between Kajang 同埋巴拉江之間啦。So Sungai Long 就比較方便。做咩我會咁講咧？第一去嚟緊明年就會有另外一個 highway 叫 EKWE 係可以 link 去到暗班嗰一區嘅。So 好多時候我哋諗到Cheras 區係一個好比較多車或者好多人住嘅地方，但係佢嘅 accessibility 佢嘅交通工具或者佢嘅 highway 而家都好方便。係如果你本身係喺 Putrajaya、Cyberjaya 翻工嘅話，係30分鐘可以到達㗎，因為全部都有通過 highway 比如係如果你從我去 MICE 全部都有 highway 可以15到20分鐘可以到達㗎啦。OK， 仲有就係 MRT 咯，而家好多人都會用交通工具 MRT， 因為 MRT1、MRT2 都開始行緊㗎。重要嘅就係如果你住喺呢一個地方，呢一個 Sungai Long 嘅話，佢附近係10到20分鐘係可以有嗰啲大型或者小型嘅 mall， 比如喺你嘅右手邊係有BMC 即係麥覺德Bandar麥覺德 Cheras， 仲有 Emirim Mall 喺巴拉江仲有 Aeon Mall 巴拉江，仲有 The MICE。 So 呢啲都係喺你揸車15分鐘、20分鐘可以到達嘅。OK， 所以最緊要就係如果我本身係唔中意去大型嘅，我係 convenience store 呢度都有嘅，比如係有銀行有嗰啲 Family Mart The News 仲有其他嗰啲小食cafe 或者係 hardware shop 都係有嘅。喺我哋嘅周遭，我哋附近都係會揾到，係需要揸車個5到10分鐘可以到達嘅。So 通常我哋住一個地方都係希望有懶得煮飯嘅時候可以係揾到啲美食喺麥覺德又好，喺 Sungai Long 都有。比如你本身係中意食早餐愛食點心都有，你愛中式西式或者下欄都係揾到因為呢一區係比較mature 嘅一個 location 嘅，所以佢唔係一個新嘅 new launch 或者係正話develop 嘅 location。OK，next 就係所以而家仲係喺 COVID 嘅期間so 做咩hospital 係咁重要 ？emergency in case touch wood emergency 你需要到我去到緊急emergency 我去到 hospital 嘅話，你喺15分鐘到20分鐘可以到達嘅一個 hospital，so 喺 Columbia Asia 喺巴拉江嘅，so 仲有其他喺遠多少，比如喺Bandar Tun Razak，仲有就係再去遠啲就落 City 嗰啲
medical center 啦，呢啲比較出名嘅。OK， 仲有蘇埃朗，係如果你有聽過嘅話，佢有一個大學叫 Utah University 蘇埃朗，係坐落喺蘇埃朗。所以係如果你嘅小孩子係中學咗，所以愛入大學嘅話，所以呢度附近都有 Utah， 仲有 International School 都係喺我哋呢個 Cheras 蘇埃朗附近，或者係 further down 都有嘅。所以而家我嚟到呢個主題，呢個重頭戲就係線上我介紹咩筍盤俾大家咧，就係一個 two-story semi-D， 佢係40乘90嘅一個 freehold 嘅 property 嚟嘅。So owner 係做咗一個 partly renovate， 入邊係有4間一房，仲有4個廁所嘅。So 第一我就會 share 俾大家呢個 car porch 啦。呢個 car porch 其實而家嘅人最少都 minimum 有2架車到3架車啦。所以呢個 area 呢間屋就可以北到 more than 3架車啦。So 係好大嘅空間俾你嘅，可以北到大型或者細型嘅車都得。仲有就係佢嘅廳咯 ，living 同埋 dining area。你喺你嘅左手邊，你會睇到佢哋擺咗一套好大嘅 sofa， 頂仲有到時候係如果你真係買咗依間 semi-D 嘅話，有啲比如Pasir Ceiling 嗰啲你唔需要再做過或者係再裝修過，因為本身owner已經做咗好靚嘅Pasir Ceiling。可能你覺得嗰啲裝修比較outdated啲，等你可以用叫裝修佬幫你再 restructure 做你喜歡嘅 3D design 咯，比如廚房比如食飯廳嗰啲，你就即係叫design 咧幫你 design 嗰頂，可能design 到你要嘅嗰個 design 或者顏色啦。OK，next 就係廚房啦。所以每一間屋企都需要一個好完整嘅廚房，因為廚房就係俾我哋嘅家人煮一個好靚嘅晚餐早餐或者午餐俾我哋。所以本身佢已經有 build up 咗呢啲kitchen cabinet， 所以係睇你係咪你要㗎啦。到時候係如果你真係覺得我要做抽油煙機，可能你再可以加上去啦。So OK， 呢個係你嘅 kitchen。仲有就係你嘅 master bedroom。So master bedroom 係如果你本身係可能你嘅小朋友係比較細啦，2、3歲，愛幫你一齊瞓。你係睇到你喺左手邊嗰個 queen size bed， 仲可以加到一張床喺隔離嘅，所以係好闊。size 係好大，仲有係估本身你嘅老婆係需要好大個衣櫃去放嗰啲衫褲so 呢個 original 嘅 unit 咧，佢又有一個 built-in 嘅 wardrobe 好貼身，有一個 built-in 嘅 wardrobe， 等你可以放包包或者係衫褲嗰啲都可以嘅。OK， 仲有就係你嚟緊嘅就係如果你有3到4個細路哥，等佢有自己一個房間咯。因為 all the while 而家呢1-2年都好多人係 online 學習或者係上課或者係而家有啲人都仲係喺 work from home所以佢有自己一個空間有咁闊嘅空間，頂佢就唔會打擾到其他人咯。仲有呢個 second living hall 就係可以擺設到sofa， 仲有係如果你愛做一個 cinema hall 或者係可以做唱 K 地方都得嘅。到時候你可以 restructure 再 design 下，等你可以做一個 cinema 嘅一個地方，同小朋友一齊嚟睇電視睇影片都得嘅。所以係估我哋本身係幫
老一輩啊，或者係我哋嘅父母，佢哋唔中意上落樓梯嘅話，喺樓下佢有一間房係可以放到單人或者雙人床嘅，所以佢哋就有 attach 嗰個廁所，就夜晚佢哋方便啦，係上廁所啊都唔需要去到好遠。仲有喺你嘅右手邊，你睇到一個 store 房啊，所以係細房嘅，係如果你本身有工人嘅話，第呢個房間可以俾佢瞓啊，或者係俾佢一個舒適嘅地方啦。OK， 都到呢度嘅話 corridor 係如果你本身係中意種花，或者係中意種嗰啲養魚啊，或者係中意拜六禮拜做party 嘅話，可以有一個好好嘅地方俾你空間之講 BBQ 又好，你做 steamboat area 就有好個大嘅空間啊，又可以擺到4-5張台啊，所以係好闊一個地方嚟嘅。So 今日我 sharing 到呢度，所以呢個係一個 semi-detached 嘅喺宋艾朗，所以係如果你身邊嘅朋友有興趣揾緊呢個 semi-D 嘅話喺宋艾朗，所以你可以scan 我哋嘅嗰個 QR code 或者聯絡我嘅電話號碼係0107712338，我係 CY。So 今日我 sharing 嚟到呢度，所以我會交俾我嘅朋友我同事 Chris for another sharing 啦。Chris pass 俾你。OK， 唔該晒 CY， 係 ，hello， 大家好，我係 Christopher 啊，都今日我要 share 嘅呢個筍盤咧，就係響呢個Taman Serdang 嘅，都就幫我介紹咧，我先呼籲大家啦，如果你身邊有朋友或者係你嘅親戚朋友都係啱啱組織家庭嘅，都有兩大兩細4個人嘅，我呢個筍盤咧係好啱佢哋嘅，所以你要帶佢哋入嚟，冇等佢哋冇錯過我今日嘅呢個介紹，呢個Bayang Villa Townhouse 咧，響Taman Serdang嘅咧，你睇到啦，佢哋四周圍咧都係呢個樹林包圍住嘅，都呢個發展嘅呢個地方咧係好空氣好清新都而家響城市入邊咧係好艱難揾到有咁樣嘅一個地方嘅，都佢嘅拉尾咧呢個就係個 Bukit Serdang Hill 都如果中意行山嘅朋友都會有嚟呢個 Bukit Serdang Hill 呢度行山嘅。OK， Bayang Villa 嘅 location 響邊度咧？其實佢就係響Bukit Serdang 嘅 Section 2，都佢隔離咧就係有呢個 Olive Hill 嘅商業區啦，好多店頭嘅，跟住佢嘅交通方面咧，佢就係俾好多呢啲咁嘅主要嘅highway 啦，包圍住嘅。咁佢左手邊咧就有呢個Max Highway 咧，係可以俾你去 Putrajaya或者去到LIA 都可以嘅。都如果話去 KL 方向嘅話咧，你就係可以去到去 Petaling同埋 Putrajaya 咯，跟住可以駁 highway 去白沙嘅。再右手邊再左手邊啲咧就係呢個 LTP 啦，係可以俾你去Taman Sara 噶啦。如果你話右手邊咧，佢就有Remban Highway 咯，可以俾你去到 JB甚至乎新加坡。再右手邊嘅另外一條 highway 咧就係一個 Best Raya Highway 咧，係可以俾你去駕登OK， 所以頭先我講咗噶啦 ，Olive Hill 咧係一個店頭啦，好多商店啦，當然嗰啲99 Speed Mark Mr. DIY 都係有啦，都日常用品係冇問題噶啦，所以你都係可以喺呢啲商店嗰度揾到，因為我就想介紹呢度比較出名嘅幾間restaurant， 都等你知道呢度有咩 restaurant 啦，都如果有話中意食辣㗎，有印度餐啦，有呢個Banana Leaf Restaurant 叫做 Mani Curry House 嘅。如果中意食壽司嘅朋友咧，應該都識呢間㗎啦。呢間叫做 Sushi Man Thai， 係一間出咗名又平又好食壽司店嚟嘅。跟住就係有 Burger King 咯，
都好出名嘅一個 burger franchise。特別要講嘅咧就係呢個唐記兄弟啦，都一個歷史悠久嘅品牌啦，係做呢個bakery 嘅，有麵包啊、蛋糕啊，最好食嘅當然係佢呢個蛋撻啦，如果話中意去大型啲嘅 shopping complex，我特別要介紹俾你嘅就係呢個Pavilion Bukit Jalil 啦，啱啱開張未有一個禮拜，係一間好大、好新甚至乎係一個地標啦，for 我哋呢個地方嘅。其他嘅 shopping mall 咧就有呢個Aeon、Taman Equine 咯。如果話愛買電子產品嘅話咧，就可以去到呢個 South City Plaza 啦。跟住仲有一間 The Mice 咧，甚至乎可以俾你遊船河嘅一個 shopping complex 都有㗎嚇。如果講到你有細路仔，so 通常我哋家長咧都會比較注重我哋住嘅環境周邊嘅嗰啲教育設施咯，so 當然啦，響 Bukit Sedang 係唔會少咗呢啲咁嘅政府嘅中學小學嘅。我哋係有沙登一校沙登二校同埋呢個Sri Kembangan中學嘅。不過我特別想介紹呢度有幾間好出名嘅國際學校啦，就因為我哋而家都好注重教育所以好多人都 send 佢哋啲仔女咧去呢啲咁國際學校咗㗎啦。so 最新嘅一間國際學校咧就係呢間叫做 Kingsgate International School 嘅，佢就係正正喺響我哋呢個Bukit Sedang入邊一個叫做 City of Green 嘅一個 building 入邊嘅。呢間國際學校係好真㗎。如果話愛華文嘅中學嘅話咧，我哋仲有一間叫做華夏中學嘅，佢係喺呢個華仲大廈入邊，都係類似讀中咁嘅一個中學啦，都係教華文嘅。仲有兩間from Australia 嘅國際學校啦，都一間係比較出名嘅 Alice Smith School， 佢有一個 KL 嘅分行，就係 KL 係其實係總行啦，係一個小學。都去嘅中學嘅話咧，就係喺呢個 Queen Park 呢度嘅。同埋呢個 Australia International School 係喺呢個 Mice 旁邊嘅啫。當然啦，講到而家 Covid 嘅時候咧，就好多人都擔心，如果有咩緊急狀況要去醫院會唔會好遠都係大家唔使擔心㗎啦，都好近，15到20分鐘你可以去到大呢啲政府醫院甚至乎喺私人醫院嘅。都我哋有 Columbia Asia 咯，頭先志威介紹過啦，喺呢個白lapang江嘅 Charles Lapang 嗰邊。當然有 Hospital Sedang 咯，政府醫院。同埋呢間比較大間嘅響加仔起好咗嘅，其實 Hospital Jaya 嘅。OK， 翻嚟我要介紹個筍盤啦，都去咗叫做 Bayang Villa， 係一個嘅 development， 所以佢係一個4層樓好 modern design 嘅一個 building 咯。即係我個人就特別中意呢個筍盤㗎，知點解因為佢可以俾到你一個家嘅感覺就係咧，你一開你嘅門入到去嘅話，係咪你唔會睇到一個冷冰冰嘅嗰啲階磚都你係踏入嚟呢個地板嘅地都你會俾你一個好溫暖嘅感覺啦。都跟住右手邊咧你就係廚房嚟嘅，你可以想象一下就係哇好辛苦咁做完工翻嚟，一入到門口咧就睇到你嘅另外一半或者你嘅太太咁就幫你準備晚餐等你翻嚟食飯，都嗰個指數真係爆大燈㗎所以你嘅左手邊咧就有飯廳咯，都你擺咗一個6人位嘅呢個飯台咧，so 旁邊仲係好闊落。都如果你話有冇啲 gathering 或者係你啲朋友愛嚟聚會so 另外再開多1-2張台咧，都係仲係有地方㗎，so 係好闊落嘅咯。當然啦，而家 Covid 嘅時間咧，就大家唔鼓勵大家咁做啦。so 過 Covid 過後咧就可以啦。即係嚟到佢嘅大廳living room 都你可以想象一下咯，so 做工翻嚟咁攰，so 可以即刻坐上你
或者瞓上你隻梳化嗰度睇電視機，同時間因為佢個地方好闊落啦，所以仲可以長住你嘅細路啊喺度搞啊，或者喺度做功課啊，所以一邊睇電視一邊可以照顧到自己嘅仔女咯，都細丁方外出咧就係一個10尺闊嘅balcony啦，露台啦，都係甚至乎可以俾你擺1-2張凳啊，或者你有食煙嘅朋友啊，可以行出去食煙咯，我都唔需要病喺廁所啊，或者行落去樓下食煙，都向你嘅露台就可以啦。或者係有朋友嚟到啊，大家可以向外邊一邊睇風景一邊傾偈啊咁樣樣咯。OK，所以呢個單位咧就有3間房嘅，都去3間房咧擺雙人床咧都冇問題嘅，所以尤其是喺大房所以擺完一個雙人床咧，旁邊仲可以擺一個 baby 床，所以係俾有 baby 嘅夫婦啦，所以同時間可以喺自己嘅房間入邊照顧自己嘅 baby 咯，所以唔需要走去第2間房啦。如果你話細路仔大咗需要自己嘅空間都呢間房咧都係足夠俾佢哋成長咯，因為又可以擠電視機入去同埋如果佢愛做功課可以有自己嘅書台或者 computer desktop 都可以擺晒入去，都房係好闊落嘅。好，嚟到廚房啦，所以廚房咧，我哋呢個屋企咧就已經幫佢改裝成為乾廚房啦，同埋行出去外出嘅一 area 咧就係濕廚房嚟嘅，都廚房已經係貼好晒啲 kitchen cabinet 咯，跟住啲好細心嘅屋企都去知道要按一個房出嚟咧係收嗰啲乾糧因為你知啦，我可能有經驗啦，COVID lockdown 嘅時候需要等好多貨所以特別有間咗一間房出嚟咧，攞嚟 store 呢啲咁嘅乾糧嘅，或者係大平賣嘅時候等貨需要買特別多嘅時候，都係唔擔心你個屋企係冇地方儲存呢啲咁嘅life good 我哋叫乾糧。都呢個係個露台啦，都企喺外邊嘅話，你可以睇得到。其實喺樓下咧係一個好似 jogging track 咁樣嘅咯，同埋喺旁邊咧有啲休閒設施可以俾你哋坐喺度同呢啲隔離鄰舍傾偈聯絡感情咁樣嘅咯。OK， 我再 recap 一擺咧，就係我嘅呢個筍盤咧，佢係 freehold 嚟嘅，1385方尺，所以係響2樓。佢又有自己嘅 private lift 可以上到去2樓，去到你門口嘅，3間房再加2個 storeroom， 3個廁所咯，同埋去樓下咧2個 car park 俾你嘅。呢個 unit 已經係裝修到好靚咗噶啦，所以差唔多係 moving condition。如果你買咗嘅話，直頭搬入去住就得噶啦。所以有帶 laminated floor green wardrobe 同埋啲 kitchen cabinet 嘅。呢個單位咧你哋可以睇下睇佢其實我幾多錢OK， 等我開估啦係我500千嘅所以屋企諗住500千就可以放呢間屋噶啦。OK， 我嘅分享就到呢度為止啦都我嘅名就係 Salvatore， 我嘅電話號碼0178824192，同埋如果你愛 WhatsApp 我嘅話，你可以 scan 呢個 WhatsApp code 就可以聯絡到我噶啦都我嘅 sharing 到呢度為止，都我交翻時間俾Fred。Hello，thank you， Christopher 嘅分享。So 我哋到呢度已經同大家分享咗4個喺呢個招拉同埋Taman Bukit Sedang嘅筍盤。So 大家係咪聽出意由咧？係咪仲想聽咧？其實我哋每逢星期4都有呢個線上睇筍盤嘅， so 我哋下個星期4 9點係有呢個Semenit，我哋會介紹呢個Semenit嘅筍盤俾大家，大家 stay tuned。我哋Malaysia Property Book 係一個線上帶大家睇屋、睇鋪、睇廠、睇地嘅頻道。我哋將會點樣講咧？如果你哋錯過咗頭先嘅 certain portion 嘅話，你哋可以喺我哋Malaysia Property Book 嘅 Facebook channel 同埋Malaysia Property Book 嘅 YouTube channel
睇翻我哋呢個YouTube 嘅FB Live 嘅。我哋喺 YouTube channel 都會有呢個短片啦 video of 我哋介紹嘅筍盤嘅。So 敬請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So 到呢度為止，我哋下次再見，下個星期四9點再見，拜。